大家好啊！情人節快樂 Hello， 你好，情人節快樂。套戲好好睇，好感動，我都喊咗，係自然啲眼淚係自己流落嚟嘅，因為咁啱上年我媽媽都走咗。冇啊！我想問嘅問題就係、咁呢套係關於金多寶啦。咁你哋如果自己去買六合彩嘅時候，你哋會揀自選號碼定係會多數揀電腦飛咧？哦，好好呢個問題。喂，啱啱我哋先話嚟緊廿幾號啊？21初五啊，2億喎，好似話。2月21號。係啊，因為我都係真係因為呢套電影先開始無聊走去撳下啲六合彩，咁我就撳電腦飛嘅，即係10蚊咁樣亂咁撳2張咁樣。咁但係嚟緊呢個初五我都決定，除咗呢個電腦飛之外，都要買翻呢個背脊嘅 number， 嫲嘅 number。係啊，咁就希望創造呢個香港嘅歷史啊！即係史上最多人中嘅頭獎，可能最尾每人分到幾千蚊啫，淨係，但係都開心係咪？好，對嘅。因為我阿嫲咪留咗條飛俾我有幾注噶嘛，所以我從來都唔使諗嘅，即係我就跟住我阿嫲買咯。即係其實我阿嫲係俾咗4注嘅號碼我留低，就係我哋一路而家買緊。咁其中部戲裏邊係只係得其中一條係其實係佢留低俾我嘅。咁所以另外仲有3條嘅，係啊。如果拍續集嘅時候可以用第二個，係啊。咁阿凡達大家睇完啦，睇我哋啦，好喎。我哋今日嘅票房應該勁過阿凡達。有你哋嘅支持，一定越嚟越好啊！係咪？俾多啲掌聲啊！金多寶團隊啦，係啦。我有買㗎，我照我哋嘅號碼買㗎，暫時未中過，等緊2億㗎，2億啊2億啊，係啊。好，我哋有冇第二個問題？ keep 住，好，有數繼續同大家交流下啦。咁我哋不如阿鍾樹瑩幫我哋，所以參加呢條好冇？好，1、3。哇！我見到呢個好近嘅呢個 B 項。咩？好。Hello，套戲頭先忍唔住流咗幾次眼淚，因為真係落喺屋企啊。其實想問，如果你哋真係中咗8880萬，真係會做啲咩？同埋可唔可以咧，即係沾下你哋金多寶嘅運氣？每位噏一個 number， 我就走去買六合彩，希望大家都中金多寶。如果中咗，答咗前面先。如果中咗還錢啊，係啊，因為呢部戲係借錢嚟拍㗎。我而家即係咧，夜王嗰度咧有一個對白咧，鄭秀文講㗎，佢成世都冇爭過咁多錢啊，而家就係我咯，我成世冇爭咁多錢。希望大家真係去睇完呢部戲，介紹埋俾朋友，唔好講話賺錢啦，回到本嘅話，咁我還咗錢之後咧，都會繼續投資拍香港電影嘅，就係咁。多謝導演嘅心意。係幸運號碼，每一位都要俾個 number， 俾7號啦，係啊。7號，好。好啊！如果中咗8888萬，首先就幫翁子光導演還錢先，係。然後就打本俾翁子光導演做投資方，咁就再開戲。係啦，咁我就可以擅自任改劇本啦。但係都要揾翻同一堆嘅演員，同一個陣容。好，俾個 number， 俾個 number 21號啦。7同21之後咧，即係啦。我自己就我成日爭錢嘅，咁所以少啲先。唔係，但係慣嘅啦，所以如果有800萬就唔還嗰筆住。跟住咧，我都係嗰句啦，係全部貢獻俾香港電影啦，因為香港電影都成日都請我拍戲啦，咁就係啊。咁但係好多方法嘅，就譬如話包場啊，又或者係請啲親戚朋友睇戲啊，都係支持香港電影嘅方法。我建議大家都可以跟住做。咁另外就俾個 number 大家，我覺得會係34。好認真啊，佢諗得，係啊，要抄低係34。真係諗喎，真係。係咯。如果中咗8888萬，8888唔記得咗啦，總之8000幾萬啦。咁跟住就我都會好似 Eden 咁樣咧，首先會將嗰啲錢咧就貢獻俾翁子光導演還咗錢先，咁跟住就令到佢可以再開另外一
部電影又揾翻我哋一齊啦，咁就林氏家族係咪嗰度係啦，咁啊跟住就可以再繼續咧就拍唔同嘅電影分享俾大家啦咁跟住我就會再用餘下嘅錢咧就再起一個 theatre 咧就搞下舞台劇嗰邊嘅咁樣，咁我又會請阿阮子光導演咧又寫下劇本啦，咁又揾翻我哋咧又再做舞台劇咁樣咯。補拍都抵啦，如果係再拍多啲。係啊，我可唔可以補拍我啊？即係我都想游水。但我會作樽領嘅，係你唔使扁嘴喎 B B。B B。17號。好，再次俾啲掌聲我哋成個金多寶嘅團隊啦，好唔好啊？好忙啊，即陣又要去馬會做善事，又要練水啊，團隊係嘛？好，先已經合照啦，我哋不如呢個時候好唔好啊？係啦，哇，犀利啊！係啊，再約定大家陣間散場嘅時候開埋呢個 Movie 6嘅 app， 俾埋呢個5星，又分享埋你嘅觀後感。咁今日就係好有好忙又好完美啦。係啦，其實咩 Letterboxd 啊、豆瓣啊、IMDb 都可以俾好多分嘅喎，係嗰啲俾高啲分啊，係即係係啦。咁啊，就請我哋嘅團隊可以喺第一行呢一度。最高分就俾，其他分唔使俾。總之你一俾就俾最高分。好，一齊影張合照先，你哋先。好 ，thank you 晒。我要拍戲啊！係啦，頭先影咗啲相同片，即刻可以 upload 喺 Flash 啊，狂 tag 佢哋咁樣啦，觀後感都係啊，我哋會逐個睇啊，多謝你。